我揾啲圖俾你展示下睇下。哇，真係好清喎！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嗱，環境過暗，哇，哇，真係完全兩碼事喎！QR code大家 scan 入去，我哋就有 OPPO 嘅專業嘅工作人員為大家解答相關嘅手機問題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ouis。嗱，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一間大家好熟悉嘅皇庭廣場1號線會展中心 C 出口就到啦。咁今日拍咩咧？今日就拍 OPPO 最新嘅機啊！Find X9啊 ！Hello， 你好，左小姐，你好啊！有咩幫到你？係你好，嗰個我想咧了解下你哋呢個最新嘅機喎，係咪呢個 Find X9啊？而家呢個最新呢部？係啊 ，S9 Pro 同埋 S9。哦 ，S9，咁有咩唔同啊兩部？呢兩個就係電池同埋屏幕大細同埋影相。哦，影相。咁今期嘅 X9有咩主要嘅 selling point 啊？即係我哋有咩最大嘅賣點咧？最大嘅賣點就係佢嗰個電池升級咗啊嘛，佢而家升咗係7025毫安。7025毫安係點樣理解咧？可以用幾耐咧？正常用嘅話，一日一充都可以，就係唔使帶充電寶啊嘛。OK， 嗱，我見佢你哋今次主打咧，嗱，大家見到啊叫旅拍神器啊，咁點樣神器法咧？可唔可以幫我哋介紹啊？嗱，我見到嗰度咧就有一個哇好大嘅呢個我哋所講嘅器具啊，咁點樣你旅拍神器法咧？呢個就係首先就係要連接嘛，係藍牙。哦，即係佢係藍牙連接嘅。係啊，呢個就係要打開呢個鏡多，翻到最邊。係。哈蘇。哈蘇 OK。呢個。啊！大家見到啊！大家見到啊！我先用我鏡頭拍下，而家你哋對準嘅應該係嗰邊嗰個位，見唔見到啊？嗰邊嗰個位，好遠啊！好遠啊！嗰度嘅大紅星，我就睇唔到啦。我自己嗱呢度咧睇到咧，呢個係增距鏡嚟㗎，係嘛？嗰支嘢係啦。呢個係調嗰個曝光嘅。哦，調曝光。咁呢個你講嘅哈蘇模式係咪話你哋嘅鏡頭而家係同哈蘇合作？因為我相信好多觀眾朋友未必知道咩係哈蘇。係啊，就係哈蘇，就係大疆嗰啲都係用嗰個鏡頭嘛。哦，咁樣。哈蘇係做嗰個影相嘛，相機。係咁嗱，我見到可唔可以對焦翻呢個大紅星？可以啊。係。咁佢哋呢個哈蘇最大嘅鏡頭，我見你哋有個單霞色彩咧。咁單霞色彩，我可唔可以理解為就係佢影出嚟嘅色彩係叫做特別還原咧？係啊。哦，特別還原咁樣樣。好啦，頭先咁除咗嗰個哈蘇鏡頭之外咧，仲有啲嗱旅拍神器，仲有啲咩賣點咧？就呢個影相。影相嘅話，佢可以哈蘇超清嘛，有一個4K 嗰個實況啊嘛。係 4K 實況。我揾啲圖俾你展示下睇。哇！真係好清喎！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嗱，我再拉近啲啊，再拉近啲，真係非常之清啊！嚇，即係我呢邊睇嘅話，咁因為我哋通過呢個鏡頭出嚟咧，其實睇到清嘅。佢可以分段式嘅喎，我見佢。佢係咪自己剪輯定係點樣樣啊？可以自己剪輯。哦，哇！咁真係旅拍神器喎！我見佢有個 AI 人像曝光 ，OK。係呢個嘛？嗱，大家有時影嘅時候咧。可能咧燈光咧就未必係100% OK 嘅，咁而家佢呢個咧就有個功能咧就叫做補光啊，環境過暗，哇真係完全兩碼事喎！佢呢個補光好犀利喎，係咪所有 OPPO 都有呢個功能？有，因為我自己都用緊 OPPO 嘅。X9 先有。哦，呢個 X9 先有嘅。哇，真係爭好遠啊！嗱，大家同埋佢可以再自己調呢個光度。嗱咯喎，咁真係如果外邊咧，大家咧相信大家去玩嘅時候咧，就大家都理解就係你拍嘅時候，即係燈光譬如太陽照住啊，或者反光諸如此類。咁佢呢個人像補光啊，非常之實用。咁仲有 AI 方面，仲有咩其他功能喺影相方面？個成片嘛。係。成片又係點樣樣咧？成片就係佢如果係覺得你嗰個角度啊唔得啊，佢會自動幫你。哦，即係佢自己幫你裁切。係啊。自己嘅角度，咁我可以成片完之後再點嗰個補光噶嘛？可以啊。而家咧，我哋喺市集上面就揾咗一鋪嗱，我嘅鏡頭影出嚟咁啊，我嘅鏡頭影出嚟咁。咁頭先左小姐咧就幫手，左邊嗰部係 X9 有單下，右邊嗰個係冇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啲細節啊，我俾大家睇下啲細節。咁佢嘅色彩咧，其實係真實好多㗎，即係我肉眼睇啊，而家大家睇，色彩係真實好多。嗱，呢個咧咁影出嚟咧。第一佢光度問題啦，第二個佢嗰種色彩咧係同而家係有啲即係有區別嘅，大家睇到啊，呢個就暗啲，佢色彩還原度就冇呢個
咁清晰嚇，即係咁靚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丹拿色彩啦。佢嘅飽滿度其實呢個都飽滿好多嘅。我哋同樣地影翻頭先嗰幅畫。嗱，而家我哋呢個大概呢個距離，好嘛？嗱，我哋交俾大家睇睇。嗱，咁啊，大家去轉落去咧，嗱，非常之清晰㗎啦，見到特寫對焦。好啦，咁而家影咗頭先嗰個上面個花球啦。嗱，咁大家見到咧，佢嘅色嘅還原度咧係嗰個好靚嘅，即係睇上去咧係好自然啊。咁所以其實呢個增距鏡咧係更適合於我哋所講去拍一啲特寫，譬如你拍人像啊，拍你嘅伴侶啊，或者拍風景啊，咁啊加埋呢支嘢咧，效果咧就更加出眾。好啊，咁啊大家最關心嘅環節啦，咁究竟幾多錢咧？嗱，我見到咧呢部 X9啊，即係頭先唔係 Pro 啊，頭先嗰部係 Pro 啊，而家 X9係16G 加256G 嘅係4699，呢個係最平嘅版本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最低。咁如果我哋減埋退稅、減埋國保係幾多錢咧？到手就係呢個，係3821。呢部係 X9 最平嘅。好，咁我哋 Pro 係幾多錢咧？Pro 咧呢部最平嘅咧係5699起嘅，係47310蚊嘅。佢呢個係材質就係絨紗啊嘛，就唔黐指紋啊呢個。哦嗱，我見到啊嗱，大家睇唔睇啦？其實好絲滑嘅個背面，咁我摸咧係點講咧？佢質感係 OK 嘅，佢質感係 OK。咁真係大家睇到真係唔黐指紋。大家其實上手咧部機咧好輕。好輕嘅，咁又到咗我哋嘅粉絲優惠環節啦。咁而家買我哋呢部 X9有咩優惠送先？仲有呢個20瓦一脈紅安個充電寶嘛。有充電寶 ，OK。咁仲有我見到一個好大個禮盒喎，真係。呢個禮盒入邊有個杯，就係咖啡杯嘛。有杯咖啡杯，咁呢個係個包包。係包包，同埋我見到下邊有把遮喎。係，就係3個嘛。非常之貼心，俾咗個抱枕添喎，我見佢。呢個就係可以打開嘛，呢個係枕頭，但係打開係一個被。枕頭嚟嘅，睇上去抱枕被，打開係張被，送埋張被添。嗱，而家天氣轉涼啊，而家仲有得被咁貼心啊。我見到嗰度仲有一個耳機係嘛，但係耳機而家好似係暫時送完，冇貨冇貨唔緊要，但係大家嚟買嘅時候咧，可以聯繫我哋嘅店員嘅，咁我哋都會到時會備翻貨俾你。咁基本上呢個價值幾多錢啊？呢個總值就係1099。價值1099，哇！頭先買3000幾蚊嘅機，加埋國保，加埋退稅，再送1000幾蚊嘅嘢。係啊。哇！非常之優惠啊！嗱，大家即時過嚟了解下。睇完介紹啦，咁我相信大家好多朋友都想聯繫我哋，但係唔緊要啦。其實而家我哋呢條片上面喺開頭嘅情況下咧，就會有一個 QR code 嘅。咁 QR code 大家 scan 入去，我哋就有 OPPO 嘅專業嘅工作人員為大家解答相關嘅手機問題。咁當然左小姐都喺入邊啦，大家如果想買機都可以揾到佢嘅。咁記得大家呢間鋪咧就係皇庭廣場嘅 L2，即係我哋係2樓幾多號鋪啊？L2-16。L2-16啊，咁喺會展中心站 C 出口啊，非常之方便。會展中心站 C 出口你就羅湖直接一條線1號線過嚟就 OK 噶啦，好嘛？咁大家有咩問題記得 scan 我哋嘅 QR code 入去聯繫我哋，有咩問題乜都可以問嘅，好嘛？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